Hea 住返工去旅行，今次嚟到蓮塘嘅全季酒店，由蓮塘口岸搭2個地鐵站就可以嚟到噶啦。咁喺蓮塘站 D 出口一出就係噶啦。呢個叫告威大廈，入面嘅幾層咁喺邊度 check in 啊？嚇？即係呢邊就寫字樓，呢邊係酒店，咁就可以酒店入口就唔使拍卡，但係去幾多樓 check in 啊？4樓 check in 啦，我哋 check 咗啦，咁我而家就搭 lift 上拍卡啊！你搭樓層咪要咯？哦，而家你去4樓營登記翻係咪？咁啊，客房係喺2樓、3樓， Yes. 即係得2層，樓上就係寫字樓。就個大堂 check in 大堂就係咁噶啦。就係有啲座位俾你睇啦，入住登記嘅，就俾咗張房卡係 upgrade 咗我哋去個1.8米嘅大床。話原身係1.5米，跟住咧話2個人住咧，不如咧就加45蚊人民幣，就俾你 upgrade 翻一個乜嘢upgrade 翻個張大床，跟住因為個餐個就包一個早餐啫，依家俾多個早餐你咁樣。樓蘭邊嘅，咁我哋306，咁就係8306。好，揾下房間去邊，都幾大喎呢度。行好遠㗎要。全面右邊就得。都幾大喎。我就住個8306。好，我哋入去先。推門一入嚟咧，呢邊就係啲電掣啦，跟住咧一入嚟咧就係個洗手盆嚟噶啦。咁有一個好大嘅鏡，跟住咧就有洗手液啦，側邊有朗口鐘，跟住咧呢個下低咧就有齊啲牙膏、牙刷啊、浴帽啊、梳啊，都有齊晒啦。咁側邊咧就有風筒，旁邊就係擺行李嘅地方啦，同埋有個掛衣架，咁啊佢冇衣櫃嘅。好，咁我哋入去間房度睇睇先。一入嚟呢度咧就係左邊咧就係一張茶几啦，咁啊佢又係有好似上次我哋住福田咁樣，佢有個茶壺俾你沖茶嘅，咁啊有2包茶包，白茶同埋紅茶，下低仲有幾粒話梅糖，個茶壺仔可以沖茶，咁張茶几都幾大喎，旁邊咧就仲有一張梳化仔，2個 cushion， 側邊呢度咧就係冷氣機掣啦。同埋一幅畫，好，咁旁邊咧床頭櫃就有個電話啦，有個空氣抽濕機，類似嗰啲放濕機咁樣嘅嘢啦，跟住有電掣啦、燈掣，跟住仲有個閱讀燈，下邊咧就係有拖鞋同埋呢個滅蚊燈。咁我哋今日咧就 upgrade 咗個間房，加45蚊可以 upgrade 張大床，1.8米嘅大床，同埋咧就再包多個早餐，因為佢本來我哋個買個酒店嘅時候咧，即係包1個早餐，咁而家加多45蚊，張床大啲、闊啲，咁啊多個早餐，咁聽日可以食埋早餐俾大家睇。張床都幾闊，咁啊佢有2個枕頭，每邊2個枕頭。一個硬啲，一個軟啲，
咁啊4個枕頭。咁另外一邊床頭咧就都係有呢個閱讀燈啦，有啲燈掣啦、電掣、USB 掣，仲有埋個 Type C 嘅掣，有紙巾啦，跟住呢啲就係簡介啦，即係有呢啲環保嘢，禁止吸煙。跟住下邊咧就有啲急救用品同埋電筒啦。咁啊旁邊就可以睇下我哋出邊個景啦。咁啊好開揚喎，佢呢個落地玻璃嚟嘅。咁啊下邊好熱鬧，有好多食肆，樓下仲有個秋季大排檔，好多嘢食。咁啊好熱鬧嘅。好，咁喺呢度咧仲有個窗係可以開嘅，有個窗紗。咁你如果怕嘈，可以閂翻隻窗。好，旁邊咧就係一個超大嘅電視。咁啊有個呢啲架仔可以俾你擺嘢，跟住個電視機挨後啲影啊，唔知幾多寸啊，超大，可以連接 WiFi 上網嘅。好，咁側邊就係書台啦，咁啊有張凳啦，跟住呢度有個嘢我撳出嚟睇下咩，咁上嚟睇下呢個就係你插電嘅用具啊，電掣、USB 同埋 Type C 嘅插頭都有嘅。咁旁邊呢度咧就係一個少少嘅 mini bar 啦，就係有2樽水、2個杯同埋茶壺啦，有啲叉電掣。下低就有垃圾桶，旁邊就係雪櫃，雪櫃又有2支凍水提供。好，呢個櫃桶咧就開唔到噶啦。好，我哋就睇埋個洗手間。咁一開門咧，就見到個馬桶啦。咁啊，側邊有呢啲紙巾啦，毛巾架。呢個廁所咧都係少少智能嘅。好，咁啊側邊咧就係浴室，咁佢就有門嘅，咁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啦。咁啊將地墊啦，洗頭水咧就係天竺葵芳香嘅沐浴露同埋洗頭水。有花灑，有蓮蓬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間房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跟住再同大家聽朝睇埋個早餐啦。啊，咁呢度旁邊仲有把遮咯。咁我哋今朝咧就嚟到2樓，咁佢有餐廳同埋洗衣房，我哋食早餐。咁佢由7點幾開始。咁我哋去食嘢先。咁有好多座位，咁你自己坐低。坐啦，係啦，你攞個好係咯，好啊，你攞啦，有瓜啦，有呢個好熱啊，有雞蛋啦，跟住有啲小菜，有啲榨菜，跟住有啲米糕。雲朵米糕、黃米涼糕、綠豆糕、皮蛋，跟住呢度就有粥啦，其實係全季白粥，跟住仲有啲點心，好多俾人攞晒喎。跟住呢邊咧就有啲碟咯，好靚喎，啲碟白色，跟住上邊有啲呢啲咁嘅豆花，呢個係豆花。甜豆花、鹹豆花你就自己整啦，自己配啲料啦。跟住有沙律啦、水果啦、手工菜肉包，晏啊好多都俾人攞晒啦。跟住燒賣，呢個饅頭，跟住仲有呢啲油炸鬼啊、鍋貼啊、滷蛋啊。跟住佢呢度仲可以有餃子同埋粉麵可以俾你整嘅。我哋側邊度咧就仲有呢個係
水機、咖啡機、牛奶、豆漿，仲有果汁，跟住呢度仲有乳酪。咁我仲有啲嘢食翻嚟食咯，味道都唔錯，OK 嘅。咁啊，餐廳側邊嘅洗衣房，洗衣房都幾大喎。哇！佢有洗衣袋，有食碗，有洗衣籃，有燙斗、燙板，有啲衣架，跟住有一個係垂直掛喺度嘅燙板，蒸汽燙斗啦。呢個自助洗衣機咯，跟住有啲洗衣液啊、消毒液啊，咁都有提供嘅。3部洗衣機，唔係喎，係啊，3部洗衣，3部烘乾。側邊啲攬啲人排隊洗衫。呢個係就健身房啊！呢度健身房入嚟咧，佢呢度側邊有啲毛巾啦，有啲瑜伽墊啦，跟住有個好大嘅鏡啦，側邊有部跑步機同埋單車機，就係咁啦。咁仲有個磅啦。有嘅時候去翻4樓 check out 啦，咁佢就送咗呢個白牡丹嘅白茶小茶餅俾我哋。好。